依家我哋嚟到鴨場，自龍休閒鴨場嚟食燒鴨，一個大人10溝30溝3個我哋。鴨仔嚟咯！唔使買一個匙料喺度，你只需要有一個手，佢就識用咗。啊，跟住我，follow me，你真係跟咗佢。哇！我哋睇到呢個鴨啦，其實佢講荒廢咧就冇咩荒廢嘅，但係有一個人講咧呢度好 smelly 咧，係的確有啲 smelly 嘅。啊，睇下番薯文，番薯有英文，請愛護鴨兒們，請唔要掉同追鴨，請唔要踩同踢鴨，請唔要捉同埋搣鴨，但係可以食鴨。呢度可以買鴨食。